各位姊妹，嗱嚟緊嘅咧又係世界窮人日咯喎，咁今年咧已經係第9屆㗎啦嚇，咁啊就係由教宗方濟各佢建立嘅，咁啊佢定咗咧每年嘅常年期第33主日啊，咁啊今年咧就係11月16號啦，就係呢個世界窮人日啊。好啦，咁啊早前咧就文告出咗啦關於呢個世界窮人日嘅，咁啊主題咧就係我主，你是我的希望。嚟自咧聖詠嘅71篇第5節咁文告咧就好扼要嘅得6點嘅啫，咁我同大家咧就稍微即係分享一下，讓我哋大家一齊都明瞭多啲今年呢個世界窮人日嘅文告嘅內容好啦，咁啊第一點咧當然由聖經出發啦，就解釋下呢一段嘅聖經啦。咁好明顯咧就係由一個貧窮嘅心靈好弱勢嘅、好冇能力嘅呢個人嘅心裏邊咧發出呢種嘅呼籲向天主呼求啦我主，你就係我嘅希望雖然係咁，不過咧呢個心靈咧係對天主有莫大嘅信任投靠，係嘛我主係我嘅主然後你咧就係我嘅希望咁呢篇聖詠咧聖詠71咧自己翻去睇下，譬如第3節仲有好多節嘅都講咧係天主係佢嘅磐石啦，係佢嘅堡壘啦咁樣咁由呢度咧就連結埋今年禧年嘅希望因為咧希望啲朝聖者嘛，今年係咪咁所以咧喺呢一句説話裏邊咧，有係貧窮嘅人，但係佢咧以天主為希望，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窮人係希望嘅見證者因為佢咧冇其他嘅投靠信賴啦，只有投靠信賴天主。咁反而喺呢一個貧窮當中咧無以為靠裏邊咧，佢經驗到天主點係佢嘅希望乜嘢係真正嘅財富真正嘅財富咧係同天主呢份愛嘅關係咁就係唔會有獸食，唔會有蟲蛀嘅耶穌所講嘅係咪咁咧就因着天主所以我哋咧能夠唯有信心因為佢係我哋嘅希望嘛，就唔會咁害怕。哎呀，我冇咁多錢做唔到呢啲，做唔到嗰啲。尤其是係咩咧係個家庭生活未來下一代呢啲咧，有時我都害怕咧，乜都唔敢做係嘛冇幾耐之前咧，即係睇到啲廣告話咧如果你有小朋友要去供書教學到大學幾多錢500-600萬。好在我爸爸媽媽咧幾廿年前咧冇呢啲廣告，如果唔係咧我都唔使出世係嘛喺即係唔係話天生天養唔理生出嚟，唔係，我哋都努力，但係懷住信心，信靠天主。呢個第二點，窮人咧係希望嘅見證者。第三點咧文告咧引用教宗方濟各前任教宗佢所講説，最大嘅貧窮係乜嘢？最大嘅貧窮咧係人唔認識天主。呢個提醒我哋唔好淨係停留喺物質方面去幫助我哋嘅弱勢兄弟姊妹。我哋要最少俾機會佢哋接觸到天主。唔係要逼佢哋如果你唔信咧，我就唔幫你啦。唔係咁樣，唔係呢個意思然係咧我哋喺呢個交往當中都要透露出天主對佢哋嘅愛啦，天主俾你祝福啦，天主睇到佢哋嘅困難咧都好關心啦所以我先嚟關心你哋，係咪因為天主我好欣賞咧唔少我哋嘅做關懷呢啲咁樣嘅行動嘅兄弟姊妹咧，佢哋會嘅有時咧為嗰啲有需要嘅基層嘅祈禱啦，或者咧有啲聚會當中咧請佢哋出嚟，我哋祝福佢哋啦請神父執事等等，非常之好好漂亮，好感人嘅，好感動增加佢哋嘅靈性嘅力量喺呢個文告裏邊話咧，我哋要同其他呢啲咁嘅有需要兄弟姊妹分享乜嘢？分享天主同我哋嘅友誼，天主同我哋嘅俾我哋嘅祝福，同埋咧我哋同天主中間呢份嘅愛唔好將最好嘢收埋唔同咧呢啲有需要嘅兄弟姊妹分享呢個第三點，最大嘅貧窮咧就係唔認識天主。好啦，第四點咧就講信望愛呢三樣嘢點解因為咧關顧窮人當然好明顯係愛德嘅行動，係咪但係咧今年係希望嘛講禧年係希望的朝聖者望德係咪咁有咩關係原來喺個信德裏邊，相信乜嘢？我哋相信天主嘅説話，天主嘅許諾，天主講咗説話，天主應許我哋相信佢，因而咧因為天主嘅説話咧唔係今日就完全實現噶嘛，已經我哋睇到一啲端倪啦
天主話咧嚇，佢係我哋嘅父，所以咧我哋有嘢食啊！呢個世界係咪啊？咁啊，呼吸有空氣啊，都係天主俾我哋噶嘛嚇。不過咧又未圓滿嘅喎嚇。咁點樣先圓滿啊？將來咯嗱，所以咧由信德產生望德啊。咁但係咧，天主唔係淨係我嘅父喎，天主都係眾人嘅父喎。所以我哋都要呈現呢一份出嚟嚇，讓他人咧都體會感受到咧天主嘅愛。於是咪有愛德咯，係咪？所以信望愛咧係三個互動嘅啊，互為因果嘅啊。好啦，咁呢個咧就係第4點要講嘅。好啦，第5點咧就講結構性嘅貧窮啊。我覺得咧呢個係特別係我哋今時呢個時代啊，要留意結構性嘅貧窮係乜嘢嗱？以前一般嘅貧窮咧就係不過係天災人禍啊，即係天災，譬如啊行雷閃電啊，咁劈咗我間屋啊，咁啊燒咗乜都冇啦，咪窮咯，係咪？或者出世啊又跛手跛腳啦嚇，咁啊又揾唔到食啦，咁又窮啦啊！啲人禍俾打仗啦，咁啊貧窮咯，係咪？啊，咁今時今日有冇啊？有，不過仲有其他咧，就係人為嘅啲制度啊，使到人咧即使好努力咧，都儲唔到錢啊，唔能夠咧，有好困難咧，係擺脱貧窮啊，好難咧上游啊嚇咁呢啲喺制度方面咧嚇，即係好似咧做咗奴隸咁啊，生生世世咧即係走唔出脱貧島啊！嗱，呢個結構性嘅貧窮啊，咁啊喺個文告裏邊咧就話咧。呢個社會裏必須有兩樣嘢好緊要啊！要針對呢個結構性貧窮，第一就係醫院啊，第二就係學校啊。醫院咧要救傷扶危啊嘛啊，唔好因為佢有錢啊冇錢啊就醫多啲或者醫少啲係嘛啊？呢個要小心係咪？最少嘅即係冇錢，我哋都有一個基本嘅幫助啊，基本嘅治療啊。好啦，咁啊學校啊好明顯啊教育啦嘛。係嘛？貧窮嘅人咧，通過教育咧，所以教育咧係咪盡量平等機會咧？啊，唔係有錢嘅人咧就有好好嘅嘢係嘛？啊冇錢嘅乜都冇嗱，呢個咧就唔啱咁樣嚇啊！好啦，嗱咁咧就哇真係好困難咁點做到啊？呢個就去到第6點啦。第6點咧喺文告裏邊教宗咧良14世啊好義正嚴詞啊提醒我哋，佢話關顧窮人啊！唔係咧，首先唔係一個愛德嘅議題啊！點解唔係啊？唔係關心係愛啊？佢話首先係正義啊，正義嘅課題啊，即係話應唔應該？點解啊？因為原來咧呢今世嘅財富咧天主唔係淨係俾我㗎當然都係俾我咧有錢咁我食啊着啊咁樣。但係如果為我有多咗啲出嚟咧，我要睇下點樣幫其他人喎。因為財富啊，呢個世界財富為世界所有嘅人㗎。天主睇下我點樣用係咪用嚟關心其他人咧？所以呢個係正義嘅問題。首先係即係應唔應該唔係咧好唔好唔係我咧即係做個好人，唔係係我欠咗窮人㗎如果我自己收埋咧，唔去幫佢，我唔啱係咁樣講好啦，咁咧就所以咧教宗話咩？窮人咧唔係接受者所以我哋要以為咧窮人咪接受咯，唔係窮人唔係接受者，係挑戰者啊！挑戰咩？挑戰我哋呢啲信徒挑戰我哋咧點樣用新嘅時代，有新嘅方式去活出永恆嘅福音嘅價值，即係咧弟兄姊妹係嘛？天主係唯一嘅父呢個福音價值，我點喺今日活出嚟咧？挑戰我哋嘅，都挑戰大家係嘛？各位弟兄姊妹。等我哋咧都重複呢個文告嘅聖經金句，並且咧去唔單止明白呢個文告都去用實際行動去關心我哋咧旁邊嗰啲貧窮弱勢嘅弟兄姊妹好呢個主題係我主，你是我的希望，嚟自聖詠嘅71篇5節。